俾我哋等到啦！呢一套咧係拎包入住嘅別墅，喺我哋中山三鄉雅基樂嘅浩湖居133方上下3層嘅1/4別墅嚟嘅。咁入嚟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呢個花園，業主咧將佢打理得非常之整潔嘅，而且咧幫我哋將呢個位置咧打造咗一個休閒嘅空間位置嘅。咁平時喺度飲茶都係可以嘅喎。我哋入間屋裏邊睇。入嚟咧，你就可以睇到，哇！呢個超靚嘅大客廳啊，係唔係你中意㗎？我哋1樓咧都有安排長輩房嘅，咁平時父母一齊住，1樓有間房係非常之舒服啦。側邊咧幫我哋打咗一排嘅鞋櫃喺呢個位置嘅，呢邊飯廳位置又夠大喎，側邊咧仲有餐邊櫃都整好嘅，中間咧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嚟嘅。咁我哋廚房咧改造得特別有味道㗎，你睇下，因為佢廚房出去咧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嘅，咁平時喺呢度煮飯嘅話，都變成咗一種享受㗎啦。咁我哋1樓嘅空間依家就體現啦，你睇下呢啲大廳嘅空間咧係非常之好嘅，而且呢個沙發咧都係一個真皮嘅沙發嚟嘅。咁我哋依家行上2樓去睇啦。2樓咧係有2個套房嘅，咁我哋首先睇第一間，入嚟嘅話咧就可以睇到呢個大嘅落地窗啦。咁目前咧係擺咗1.8米床2個床頭櫃嘅，側邊咧就整咗一排入牆式嘅大衣櫃啦，而且呢一邊嘅話咧都整有梳妝台同到頂嘅衣櫃嘅。入裏邊咧就我哋一個洗手間嘅位置，裏邊個空間都好大，都整咗乾濕分區嘅。咁呢一間房嘅話咧，可以作為一個父母房嚟嘅，因為空間夠晒闊落，係一個大套房嚟嘅。對面呢間套房咧，可以作為一個 BB 套房嚟嘅，洗手間咧都係整好乾濕分區啦，而且係擺1.5米大床，而且仲有一個到頸嘅大衣櫃。哇！3樓呢個超大嘅露台，業主都幫你整得好靚，而且都係貼埋磚啦。呢邊咧係一個東北嘅朝向。睇出去咧都係我哋別墅區嘅一個景觀嚟嘅，後期呢度咧你可以搭翻個陽光棚咧都係可以嘅。咁我哋入裏邊睇，裏邊咧主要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嘅套間嚟嘅。咁目前呢度咧就擺咗我哋1.8米嘅大床啦，咁側邊咧仲安排咗我哋一排個嘅衣帽間嚟嘅，就係我哋女士最中意噶。裏邊咧仲有我哋一個洗手間位置啦。呢間豪華裝修嘅別墅，你中唔中意啊？呢一間別墅真係精裝修，拎包入住，因為所有嘅家私電器都幫我哋配齊啦。你拎件衫就可以過嚟住啦。目前呢套房133方，一共3層啦，做到4個套間喎，而且係可以讓你拎包入住咯。目前價錢係238萬嘅。喺我哋雅基樂浩湖居咧，133方呢個係大4/1別墅嚟嘅，幾個空間咧係比較舒服，而且每間房咧都係可以做到套間嘅。咁我睇嘅公司咧就喺呢個別墅居旁邊，過呢度睇房僅需要1分鐘嘅。如果你對呢套房都感興趣嘅話，嗱聲揾阿睇過嚟睇樓啦。